今次呢個係專門為家長設計嘅工作坊，喺過程中我哋可以放鬆身心同埋舒緩情緒。Hello，我係 Wonderland Art Healing 嘅 Vanessa。咁今日咧就帶大家整呢個手繪心靈星球。咁製成品就係咁樣嘅，同埋可以着燈嘅喎，後邊嗰度個開關係啦。咁每人咧就會有一個材料包。好，咁一陣間咧嘅製作過程咧，我哋就可以放鬆下身心啦。咁就舒緩下我哋日常好繁忙嘅生活嘅節奏啦。咁我哋依家就慢慢開始製作。好啦，我哋每人都會收到呢個材料包嘅。咁我哋拎晒啲嘢出嚟先。嗱，啱啱咧我就拆開咗個材料包。咁大致上咧就係咁多啲嘢擺晒出嚟先。係啦，首先咧我哋係要準備咗一杯水先嘅。係啦，我哋有個紙杯，咁我大概斟水咧，大概6至7成滿得㗎啦，唔好太滿。好，準備咗啲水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試下呢個燈着唔着得先，反轉佢，會有個膠片嘅，拎咗出嚟，試下先。嗱，OK 啦，呢個着燈，閂翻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第一步咧就要砌翻佢個支架先，係3個木嘅，你見到嗰啲咁樣啦，砌咗先。好，嗱，咁就砌晒啦，放落去係穩陣嘅。咁我放喺側邊備用先。咁啲顏色咧，我哋就要拆開晒佢啦。因為打開晒咧，一陣間容易啲攞顏色。嗱，我而家咧就開晒所有顏色啦，打開晒先。咁咧，同埋最重要係我哋要鋪好呢個台布嘅，個材料包裏邊有噶啦。我哋打到最開啦，就應該咁闊嘅。嗱，墊好先，以免整污糟台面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係如果最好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啲紙巾出嚟備用啦，驚一間整污糟。嗱，咁我哋有兩個大細嘅畫筆嘅，一大一細啦。平頭咧，我哋通常愛嚟掃底色，咁細咧就愛嚟整一啲細節嘅位嘅。係啦，咁如果想顏色均勻啲咧，就唔好用掃啦。我哋會有呢個黃色嘅海綿嘅，一陣間愛嚟上底色，有個調色碟啦。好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揀咗啲顏色先。你諗下你嗰個星球，因為我哋每個人就係一個星球啊嘛。咁你代表你嘅世界嘅顏色係啲咩顏色咧？咁你揀一隻色先，係可以溝色嘅。好，譬如我揀咗一隻啦，攞出嚟先。因為一陣間咧，我會用一個海綿去上呢個底色嘅。譬如我攞咗出嚟先，好，攞出嚟啦。咁跟住咧，個海綿咧，我要整濕佢嘅。好，整濕完之後咧，要攣走嗰啲水分，多餘嘅水分。跟住咧就開始上色啦。嗱，你可以成個過程咧都喺個架上面整嘅，咁你下邊可以俾佢咧慢慢乾啦。用海綿咧印啲顏色啦。咁
咁通常咧，我哋係會由呢個星球嘅底部開始整上去嘅。咁我反轉佢啦，開始上色啦。我呢個過程慢慢做。你可以圍圈咁整顏色又得，成個都同一個顏色又得，係啦，隨你設計嘅。咁最緊要咧係我哋想均勻，就係用海綿去完成佢嗰個底色嘅部分啦。嗱，整污糟咗少少，呢啲位係 OK 嘅。咁咧，記住顏色咧，譬如你揀深色嘅顏色啦，或者係上多幾層咧，都會令到個星球咧暗啲嘅，薄薄地佢就會光啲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你就諗下點解你會揀呢個顏色咯喎？或者係你最近嘅心情係點樣呢？咁你都可以揀嗰個顏色。如果心情係粉紅色，好放鬆嘅。整咗一層先，因為我喺上面，我再想有其他顏色，咁我就反轉佢放喺度，我再整第二個顏色。好，譬如你轉顏色咧，最好係洗下個海綿。咁但係我想一陣間有啲顏色係重疊嘅話咧，咁我就留翻呢個色啦，因為我想整一個橙色嘅。咁啊，洗畫筆大概點洗咧？攞個杯。然後個畫筆咧，懟到最底，嗱，掃兩下，就唔好就咁喺個水嗰度撩，你要懟到底嗰度，等佢嗰個畫毛咧都可以洗到。嗱，大致上洗完咧，好，我咪有好多水分多餘出嚟嘅，咁咧呢個時候我哋需要一個紙巾啦。印走佢，跟住你又揀第二隻色咯喎。咁頭先用咗粉紅色喺其中一格啦，咁我就喺隔離加我依家要嘅色啦。咁盡量同一個顏色。就係翻同一格啦，咁我依家唔同顏色啦，我就開個第二格去裝呢個顏色。好，用完染咗出嚟啦，咁我繼續，你可以選擇洗海綿或者唔洗都得嘅，因為我想佢有啲顏色重疊，咁我就唔洗啦。好，咁呢，上面再加啦。個海綿有咩好處咧？譬如有啲尖角位咧，你可以整啲細緻啲嘅。咁你呢個大範圍咧，可以快啲咁拍落去嘅，得嘅。咁其實咧，藝術就好隨心嘅。喺呢個過程咧，你就睇下有冇啲咩自己覺得好唔滿意嘅位，咁我哋都可以嘗試去接受佢，因為我哋每個作品咧都獨一無二嘅。好啦，你見唔見到我橙
顏色呢啲咧，我就會帶少少去粉紅色嗰度，輕輕嘅，輕輕拍。因為個頂咧，我想轉翻粉紅色，咁所以我就留啲空間啦。呢啲有啲漸變嘅效果就出現咗啦。繼續放返喺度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你想佢快啲乾咧，你可以喺屋企攞個風筒吹一吹佢，或者咧你等佢自然乾一陣都得嘅。咁我依家就想個頂咧轉返粉紅色，又洗畫筆咯。記住又係咁樣懟到底啦，先會洗得乾淨嘅。好，呢個時間咧，我就想洗下個海綿咯。你係攣就攣一攣佢，洗走啲顏色。個紙巾都可以幫我索下啲水，因為咧個水嗰個海綿咧就唔使太濕立立嘅。而家染翻粉紅色先。好啦，你可以唔用手拎住，放喺個架度都得嘅。咁咧，譬如隻顏色整到隻手咧，唔緊要嘅，我哋一陣間洗乾淨就可以啦。咁如果驚整到件衫咧，咁就慢慢啦，小心整啦。又係，如果想少少漸變嘅話咧，係應該要疊住頭先整嘅色去拍上去嘅。係啦，兩個顏色重疊咧，先會做到啲漸變嘅效果嘅。好，譬如我依家唔夠，攞得唔夠粉紅色啦，依家就再加。好，咁呢個時間咧，你可以想等佢乾一陣又得，或者可以攞個
風筒吹一吹佢。如果唔吹乾，再整上面嘅顏色咧都可以嘅，其實。好啦，咁呢個咧我就用風筒大致上吹乾咗嘅，咁我就上晒底色嘅啦，依家。試下開燈望下先。係啦，咁你開燈就見到，原來用海綿咧係會比較 soft 啲嘅，冇咁多呢啲筆跡嘅，係咁 OK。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就可以一陣間就會用呢個幼嘅畫筆整一啲 detail 位啦，整濕咗個畫筆先。可以諗下嗰個星球可以畫啲咩啦。好啦，咁我加少少細緻嘢啦。其實有啲人咧覺得原來打咗個底色啦，我就覺得好靚咯。完咗其實都可以嘅。咁細嘅畫筆咧，我依家就加少少星星咁嘢，咁你可以點下佢啦。又可以畫一個十字星，睇你想加啲咩都得嘅。咁咧，記住每次轉顏色咧，最好洗一洗個畫筆，因為啲顏色重疊咗咧就污糟啦，啲顏色就會。同埋咧，呢個係acrylic嘅顏料啦，即係塑膠彩。咁咧，佢乾咗之後個特性咧，就係其實啲顏色可以疊上去，疊加都得嘅。好，譬如你想調色咧，咁你就將紅一隻顏色就係擺喺同一格嘅。譬如我想要淺啲嘅紅色，咁我就攞咗呢格嘅白色，攞過去喺呢度溝啦。咁譬如我唔夠紅色咯，我喺翻紅色呢格攞翻過嚟。係啦。再整啲細緻位，鍾意畫咩都得嘅。咁 acrylic 顏料咧嘅好處就係乾咗之後咧，我哋係可以疊加啲顏色嘅。好，成個過程咧，我哋就放鬆，慢慢整。
譬如呢啲顏料厚咗嘅位咧，佢就會暗啲嘅喎。又可以開燈望一望，嗱，咁佢就會好明顯啦。咁隨你哋鍾意嘅話咧，可以加多啲細緻嘅圖案嘅。我就大致上咁樣，我就覺得 OK 啦。好，跟住咧，你可以完成晒之後，可以等佢乾啦，或者係用風筒吹乾都得嘅。咁等乾嘅時間咧，通常大概15分鐘，15至30分鐘就完全乾透㗎啦。透過享受創作嘅過程咧，係可以幫助我哋達至身心放鬆嘅。咁同埋咧，可以 enjoy 屬於我哋自己嘅 me time 時光。快樂同埋正面嘅態度咧，係會感染到身邊嘅人㗎喎，尤其是係我哋嘅家人啦，都係最大嘅受益者。咁希望大家啦，可以以呢個放鬆、正面嘅態度去運用喺我哋日常生活之中。